當日我哋乘坐 Hong Kong Express 嘅早機去釜山，需時大概係3個半鐘。因為釜山再快香港1個鐘，所以飛到過去都大概1點半。過境食飯搭車出到市區都已經係4點幾5點啦。第一件事就係 check in 先啦，帶大家 room tour 一下。我哋依間酒店叫 La Vie de Atlan 啦，呢個係我哋嘅房號。跟住入到嚟呢，雖然就唔係好大，不過都好新淨同埋光猛啦。跟住我哋係2人床啦，咁例牌都係有一個電視，跟住有張台啦，跟住就有露台，係可以出去嘅。我哋而家嚟到西面，第一件事就係要換錢啦。呢間係叫西面老奶奶，入面真係有個老奶奶。係，入面真係有個老奶奶啦，啲人就話佢個匯率係最靚嘅。好，我哋而家換咗錢先。西面呢一帶絕對稱得上係一個熱鬧嘅購物商圈，精品飾物、服裝通通都有。西面呢一度真係行街聖地咯，跟住呢一間店叫 Wannabe 啦，佢係超多衫。我哋嚟食呢一個釜山必食嘅豬肉湯飯，呢間都幾出名嘅。Let's go！ 好好，呢度係可以自己去攞呢一啲咁樣嘅前菜配料，可以任攞泡菜咯。咁咧佢呢度都係出名食呢一個豬肉湯飯啦，所以我哋兩個都係嗌同一樣嘅嘢。好多豬肉，跟住韓國嘅特色就係永遠前面嘅都有好多嘅前菜，咁啊配個白飯啦。我覺得韓國嘅飯係特別好食噶咯。雖然豬肉份量真係好多，而且半肥瘦，但係我同朋友都覺得湯底比較淡味。配湯好鮮咯，好靠旁邊嘅麵豉醬同埋泡菜調味，味道唔係特別有驚喜，算係完成咗釜山必吃 checklist 之一。呢個係嚟到 Olive Young 啲人話一定要買嘅手信，好得意啦！而家仲聯成咗呢一個雪卡哇，收穫豐富嘅我哋啊！你快啲 show 俾人睇你嘅戰利品啊！以前勁多，食得唔另外。你買得最多就係呢一個 bagel chips 啊！一袋成扎，超級好食，大家快啲買10包，好好賺。早晨啊，今日係Day 2啦，因為尋日咧，其實我哋嚟嘅時候咧有少少毛毛雨啦，跟住今日就勁好天，好開心。然後我哋間房咧係揀咗半個海景，佢真係俾半個海景咯，得啦。不過好過冇嘅，所以我哋就可以欣賞到半個海景。咁因為有太陽啦，所以今日就冇咁凍啦。尋日都真係有少少凍一睇，咁大概係可能5、6度。好，而家咧等我同大家介紹下今日嘅行程。咁今日朝早咧，我哋就會去呢一個沙灘嗰度，跟住咧就會去下 cafe 啦，然後咧就喺青沙浦一帶嗰度咧就會影下相啊、行下咁樣。然後最後咧就會去搭呢一個釜山必嚟嘅加羅列車，咁係需要咧喺大概1個月前啦，咁佢就會放啲位出嚟咧，就已經要 book 定㗎啦。咁都幾長壽，因為啲人中意咧係由呢一個美浦啦搭去青沙浦嘅方向，咁佢係條路軌咧係近海邊多啲，所以啲人就會覺得影相出嚟靚啲啦。不過咧我哋咧就因為順行程嘅關係啦，我哋就揀咗由青沙浦搭翻嚟美浦嘅方向，咁同埋係揀咗5點半呢一個時間，咁希望咧可以 hold 得住日落。大概今日嘅行程就係咁樣啦。好識玩咯！佢哋全日就係咁樣喺度同啲浪喺度玩。係咯。準備未啊？有浪未啊？有大啊我諗。呢個呢就係美浦站啦，咁呢，佢就有加羅列車啦，同埋有呢一個火車，呢個都係去呢一個青沙浦嘅方向。好舒服，好舒服啊！呢條路冇錯啦，大家嚟就必行。 ，yes。
唔搭加羅尼車，唔搭火車都可以行，免費享受呢個打卡位。尤其是今日真係好好天咯。係，大家一定要好天嚟。呢個係無敵大海景，呢個係真係畏高唔好爬咯，恐咯。其實唔係話好驚嘅，OK 咯。係，順住你先。通常呢啲背後都係充滿呢個勇氣。仔嘅海景，嗰度係紅白燈塔咯喎，已經見唔見到啊？呀，好似一對戀人。轉眼間就行到去青沙浦咯，嚟到我哋嘅第一間 cafe 叫 The Art。介紹下呢個特產 signature。呢個麵包平平無奇，但好似有啲似燒到，但係佢嘅醬係靈魂，係畫龍點睛，係由 cream 再加蜜糖加埋，呢個尖醬係超好食。果然冇令我哋失望，法包外脆內煙韌，cream cheese 好順滑，精髓在於個蜜糖，但係焦糖甜味。如果唔使排隊同埋你又係一個麵包控嘅話，就一定要嚟試啦。呢個係第二間我哋要嚟嘅 cafe，咁佢有包食啦，同埋都有咖啡，環境超級好。基本上係為咗呢一杯咖啡而嚟，佢叫 Liberta Cone Latte。然後啱啱係一路行上嚟攞上嚟嘅時候，都係戰兢，勁驚倒瀉。Fion 呢就嗌咗呢一個係 Strawberry Matcha Latte， 呢個係配上呢個景色，係真係享受。雪糕筒脆卜卜，仲要有層朱古力，根本就係食緊朱古力窩夫。佢個底部仲好似啲甜筒下面個朱古力咁。不過都要警告下大家，因為個雪糕筒係會俾咖啡搞到浸腍咗，之後會開始穿窿，然後漏晒啲咖啡出嚟。所以大家唔好好似我咁樣啊，食到好撈教噶。不過係幾好飲嘅，即係佢入邊係一個正常嘅拉提啦，因為佢有啲朱古力咧，咁就會甜甜地咯，跟住出邊咧又會脆口咁樣，所以係幾值得試嘅。嚟到呢度，咁咬個空一下，食到嘴角全部都係朱古力，失禮，所以冇必要帶定啲濕紙巾同埋足夠嘅紙巾起手啊！呢個就係紅色嘅燈塔，咁樣睇好似白色靚啲。之後嚟到呢一度一定要嚟嘅翻版年初。咁其實佢都係咁樣一路望住海啦，跟住呢一度呢就係火車軌。咁一有火車嘅時候呢，佢就會閂起呢兩個閘啦，咁就防止啲人呢過去嘅。要注意安全，等到綠燈先好過馬路影相啊！就去到呢一個搭加羅列車嘅地方，咁佢有 souvenir shop 啦，跟住係一定要買定飛啦，如果唔係勁長龍啦，喺呢度係個隊尾啦，跟住一路去到前面，然後係勁多人。咁呢，但係我哋因為就買咗飛啦，所以佢就會可以去 check in counter 嗰度啦，咁佢就會俾飛，然之後佢就話我哋大概5點半呢直接去呢，咁佢就會叫我哋，咁我哋係應該係 number 1，所以早到係啦，早到係有好處嘅。咁我哋都係行下 souvenir shop， 非常可愛嘅 souvenir 同埋呢一啲嘅 postcard， 所以如果大家要寄 postcard 可以嚟呢度買。我哋上車啦！只能話我哋當日真係好彩，由叫醜去到真係上到車，大概係半個鐘嘅時間。而當日天氣唔錯，冇落雨，所以上到車就係見到黃昏日落嘅時候，真係好靚。加羅列車開動冇耐就可以遠處望返呢一個紅白燈塔。雖然啲人話青沙浦開往美浦嘅方向冇咁好，因為唔近海邊，但係我反而覺得咁樣影住個海，仲可以影埋對面嘅列車，張相會更加有代表性。所以搶唔到由美浦方向開出嘅人都唔使咁灰心啊！加羅列車嘅車程大概係半個鐘，沿途欣賞海岸風景之餘，都可以喺車廂度影相。呢個可能係釜山最值得嚟嘅景點啊！
dinner time。Fion 話想食苦飯係咪啊？我哋就試下呢一間啦。不過呢，佢呢間呢就其實已經開咗嚟香港，好似中環係有一間嘅，但我哋都照樣試下啦。足足有9款苦飯俾我哋揀，最特別嘅係每一個嘅配料配搭都係唔同㗎，好中意佢嘅唔同食法，就咁食配滑沙別醬油食，加入高湯變湯飯，或者鴿子菜變壽司咁食。變化好多，帶嚟新鮮感，一定唔會悶。嗌咗一個係魚同埋呢一個帶子，哇！跟住 Fion 嗌嗰個咧係牛肉，我個鯛魚苦飯仲配咗天婦羅脆脆、芝麻粒同埋香葱，調味非常豐富，感覺食得又玩得，係一個非常得意嘅體驗。好翻，我哋個酒店其實真係好近地鐵站啦，係海雲台啦。跟住我哋5號出口出嚟呢，然後直行嗰度就已經係我哋個酒店啦。嗰度寫住 La Vida， 側邊呢係有餐廳啦，有一啲嘢可以行下啦。係啦，所以如果大家嚟釜山嘅話呢，揾酒店呢，我都幾推介呢一間嘅，加上佢嗰個性價比其實都幾高。想睇埋我哋嘅釜山下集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，like 埋呢一條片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